陳老闆係，嘉良係啊。啊，嗱，咁我哋今日介紹下我哋整嘅 Tesla 啦。咁 Tesla 嘅通病係啊，Tesla 嘅通病，無論 Tesla 3啊、Y 啊、Model S 啊咁樣咧，因為佢車重啊，電池咧令到架車好重，所以底啖嘅負荷咧就好誇張嘅。咁嗱，呢啲杯士特別易爛，呢啲雞髀嚇，呢啲通常咧就嗱，你見到呢度爛晒㗎啦已經。咁呢架車唔係行咗好多公里嘅啫，行咗好少公里，但係佢都開始爛啦，因為佢呢啲好受力啊，架車好重啊。咁我哋日常咧就好多時都換呢啲杯士啊，即係呢啲成隻我哋啲叫下搖臂啊、下搖臂啊呢啲咁嘅位啊，就好多時要更換嘅。咁啊錫車嘅朋友咁就留意下自己架車啦，同埋我哋個車尾呢一度啊，有一份叫美羊角啊。呢份美羊角咧，呢啲杯士咧亦都係好易爛嘅。爛咗咧會影響到咩咧？呢個轆咧會傲嚟傲去啊，變咗後邊咧會散胎，同埋好似有轉向咁啊，會散胎。咁呢啲都係日常 keep 嘅保養咯，要睇咯。Tesla 嘅車主就留意下啦，呢啲嘢咯，同埋啲摩打油其實要換嘅。行咗幾萬公里之後咧會黑嘅，咁啊換咗之後車爽啲啦，慳電啲啦，咁樣咯。咁基本上都冇乜特別嘢嘅，日常保養呢啲就 OK 啦，呢啲車都好襟揸嘅。